經過咗8000里路雲和月，我終於嚟到大澳啦！大家好，我係團長，最多謝你又嚟探我啦！經歷咗接近個半月嘅陰天，香港終於迎嚟晴天啦！其實已經晴天咗好幾日㗎啦。由第一日晴天開始，我已經決定要嚟大澳啦。但係咧，我本身係諗住拍一個清晨的大澳。第一日校鬧鐘5點失敗咗，第二日校鬧鐘5點都係失敗咗，所以唔緊要啦。我哋而家嚟個日頭的大澳啦，係嘛？哇！我感覺我已經好耐冇嚟一個咁遠離繁囂嘅地方啦。你睇下呢一度360度都係俾個山包圍，唔係，隔離嗰度係海嚟嘅。係啦，今日嘅行程好簡單嘅啫，同我喺檳城一樣，食好嘢消化，食好嘢再消化。食到我真係飽到食唔到為止。經歷咗上次我去西貢嘅教訓之後呢，我今日雖然冇帶帽，但係呢，我會買足夠嘅水，同埋盡量放慢啲啊，唔好再好似上次咁樣曬到個頭殼頂窿咗，然後中暑啊！哎呀，就係坐你啦，海豚觀光船啊！好耐冇嚟，見到呢一間鋪頭，簡直係我嘅夢想。喺海邊一間好靜嘅鋪頭仔，賣炸魚薯條啊！我就唔一定要賣炸魚薯條嘅，但係我嘅夢想呢，就係喺海邊開間小店，都好多夢想嘅，夢想之一啦。紫雲紫藕話梅肉喎，好似應該要買翻一個喎，買先。咁多年冇嚟啦，睇下大澳有咩唔同先。哇，好正啊！仲保存咗呢一啲好舊嘅茶室、舊式嘅雜貨鋪啊！哇，呢度呢啲蝦醬好吸引喎！蝦乾，我哋睇下大澳嘅茶記同我哋平時食嘅茶記食嘅嘢一唔一樣嘅呢？清湯牛腩飯、葱油雞扒飯呢個特別啲，白飯魚炒蛋飯最特別呢係個價錢，哇！48蚊，好耐冇見啦！呢度咁開心嘅，食乜嘢㗎？哦，食點心，好得意啊！大澳幼稚園啊！我冇帶超啦，帶足全程超咧，唔係幾尊重大家嘅嚇。換翻副眼鏡先。哇！原來呢度有個天主堂喎，真係嚟咁多次都唔知。哇！呢度仲有2棵咁得意嘅樹仔添。哇！真係好耐冇嚟大澳啦。我發現咧，今次嚟翻咧，唔係呢一度變，係我變咗啦。因為咧之前即係嚟嘅時候咧，都可以話係細路仔啊，同啲朋友一齊嚟，跟住咧都係食啊，次次都係同朋友嚟嘅。今次咧自己嚟咧，會開始睇下啲咩蝦膏啊、蝦醬啊，因為咧而家就搬咗出嚟住啦，會開始煮下嘢食，會留意一啲平時唔會留意嘅望下啲蝦膏、蝦醬、蝦米啊，都有啲想買翻屋企啊！唉，真係光陰似箭，日月如梭啊！唔好講咁多，快啲揾嘢食。呢個係即係嗰啲廟放蠟燭嗰啲係嘛？師傅咧，出家人起咗啲屋。好，多謝你啊！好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首先咧，見到佢呢度咧係話賣啲舊嘢嘅，但係咧我唔好敢入去啊！佢企喺個門口嗰度，跟住佢就話入嚟啦，入嚟睇啦。我就見到佢有一埲牆咧，上面都係啲電掣，咁我估就係佢之前就係做有關電嘅咯。咁佢就話係佢以前10幾歲嘅時候開始學做電啊，而家70幾歲啦，喺度寫住話給你一個時光倒流啊！好中意。哇！就算我唔係遊客，見過好多次，依然覺得呢一個畫面好靚。
蝦豬餅。我本身今次入嚟咧，都諗住唔再食一啲我食過嘅嘢，但係頭先經過咧，真係忍唔住買啊！我買啦，我真係好肚餓啊！好辣啊！今日頂住30幾度酷熱天氣嘅高溫，我本身諗住一定要揾個坐地好辣哦！出邊手抓餅夾咗啲菜，加埋啲用蝦醬炒嘅豬肉。我今日真係點都要買啲蝦醬翻屋企先。頭先買嘅時候有班妹妹仔經過，你好細啊，10幾歲，經過咧見到就話：呢個咩嚟㗎？隔離嗰個蝦餅咯。我心諗佢唔係蝦餅，佢係蝦豬餅，係唔同嘅蝦薯餅啊。幸福，真係幸福。2點半，我先食今日第一啖嘢食啊！你聽唔聽到㗎？唱緊呢個嘅，唔記得咗個名啊！王菲嗰首歌。飲咖啡嘅，轉頭嚟食咗正餐先。食咗正餐先啊！蟹粥係咪冇乜蟹肉食㗎？係啊。哦，咁。哦，係喎。咁啊，蠔仔粥啦，要個盅嘅。終於坐低咗啦喂！呢一間咧，我諗以前嚟嘅時候咧都喺度嘅，但係咧唔知點解從來都冇諗過食嘅。但係佢呢度咧就可以話有一個係1人份量嘅喎，都少少貴啊，78蚊咁。但係海鮮咁啊，差唔多啦。咁睇個樣都 OK。咁另外咧就係嗌咗一個軟殼蟹。唔係啊，我又嗌咗個蜈蚣仔飯。呢個軟蟹38蚊。OK 啦。佢問係咪本地嘅？本地。係咪香港？You're from Spain? Do you speak Spanish? Un poco. Where are you from? Aquí. 好靚啊！真係。頭先多謝我嘅觀眾，如果你知我講緊你嘅話，多謝你哋。睇下呢度咧。就係一排嘅魚屋啦，有時咧就會望到飛機上啦，跟住沿住呢條橋行咧，哇，好似通往呢個大山咁，好靚。即係咁樣咧行出嚟咧，個人係好舒服嘅。頭先坐我對面咧係4位靚仔哥哥啊，跟住咧我就聽佢哋講嘢，我諗佢哋應該一係西班牙人，一係就意大利人，即刻有一種咧好似我自己去咗旅行嚟嘅感覺啊！因為咧我最近咧都學緊意大利文啊 ，Io studio Italiano 啊，跟住咧走嘅時候咧，佢話俾我知原來佢哋係喺 Sevilla 係喺嗰度開 bakery 噶，哇！你睇下呢一度係。啲人寫詩啊，知足常樂點讀啊？呢一個呢3個字唔識讀添，我唔喺度念詩啦嚇。哇！好彩啊，啱啱閂門。頭先咧我就係嚟呢度食薑撞奶啊，跟住咧搭台咧係新加坡嘅朋友仔，所以頭先咧你見到我冇講嘢，呢度怕醜醜咁樣食，就係咁嘅原因啊！哇！今日簡直好似喺香港遇到世界各地嘅人啊！突然間見到呢一個，我記得我之前見到咧都好深感受㗎。小時候我們詞不達意，長大後我們言不由衷。果然即刻兩眼淚乾，同意。一杯凍嘅 cappuccino， 唔該。嚟大澳點樣都要揾一間坐喺呢一啲棚屋前面嘅。不過咧就係你哋望住個景啫，我望唔到個景啊！要咁樣先望到。正唔正啊？正唔正啊？等陣就坐啦。坐咗喺呢一間 Solo 好耐，而家幾點啊？5點半啦已經。頭先坐喺呢一度嘅時候咧，隔離嘅朋友仔咧，佢哋係意大利人啦。跟住最得意咧就係因為喺呢一度咧係
好出名食 tiramisu 嘅。咁啊，老闆咧就整咗個 tiramisu 俾佢哋，就請佢哋評價下。跟住整完之後咧，呢度咧有啲簿仔咧，就係可以俾啲客人嚟留言啦。佢寫咗一個7個步驟嘅食譜，咁就係分享佢哋意大利整，好似係咪整一個甜品嘅食譜俾佢哋。好有意思，跟住你見到咧，有好多人都係自己一個人嚟啦，跟住佢可能好有心事啊，嚟到呢一度咧就覺得好放鬆啊。而家咧越嚟越少人睇書啊，但係其實我哋嚟到呢一個咁樣咁靚嘅地方，可以靜靜地咁樣去感受下文字，即係可能感受下啲同路人。我見到入邊有啲人都係話啊，返工返到好迷茫啊咁樣，跟住咧佢就寫咗佢哋嘅心情，就話大澳咧令到佢哋好舒服。好有意思，好有意思。我呢就都有寫睇下有冇有緣人見到啦。大家睇我張台就知我喺度磨咗幾耐啊！呢個我嘅，呢個佢哋嘅。接單㗎啦！我仲諗住漚到夜晚添。黃花魚雙龍，黃花魚個卵呢？唔該晒，多謝多謝。好啊，雞好魚乾。大澳唔係咁啊！係啊，你哋買3個嚟。喺度貴。好，兩邊坐。OK， 好。出發睇日落啦！哎呀，頭先我食嘢嘅地方 Solo。因為嚟大澳咧，我覺得咧又係嗰個感覺啦，即係好感受到呢度居民之間簡單咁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咧，哎呀，俾你睇風景先好靚啊！因為幾靚哇！睇風景定睇我？望呢邊哇！呢度好多人踩單車噶嘛，跟住其中一個咧踩住單車，同另一個踩單車嘅人講話：哇，今日好熱啊，好 L 熱啊！跟住之後行下咧，又有另一個姨姨咧同我講：哇，今日非常之熱，真係好中意呢一種咧擘大口可以傾偈嘅感覺。加速啊！突然間加速啊！哦，飛機啊，好近㗎，係國泰嚟嘅。嗱，我睇又好近啊，你睇又好細粒啊，係咪啊？zoom近啲俾你睇。哎呀！嗱，佢就嚟飛去個飛機，唔係飛去個太陽嗰度噶啦，好靚噶啦，到時就，哎呀，爭少少就可以喺個影嗰度啦。你咪揾緊海豚？呢個時候多數有冇噶？哦。呢個時候會拖到單車，好開心啊！幾正啊！哇！呢段路勁似我嗰陣去鹿兒島有一段路就係咁啊，就係咁靚啊！有段路踩單車，哇！好靚嘅日落，夠好靚嘅日落。有秘密地方。所以話咯，我哋咪有緣又見。你好，你真係估唔到我頭先經歷咗啲乜嘢。頭先我遇翻咖啡嘅老闆，跟住佢問我：你翻去未啊？我話未翻啊。跟住佢就話帶你食好嘢，跟住佢就帶我去一個地方食咗佢幾隻手包嘅餃子，太有趣啦！真係。
今日好開心，第一個開心呢，就係我戰勝咗咁熱嘅環境，一日之後呢，都冇頭痛。第二呢，就係今日真係遇到好多人啊，我都估唔到自己嚟一嚟大澳呢 IG 啊 at 多咗幾個朋友。其實好多時候呢，喺旅途上我都會遇到一啲朋友，雖然唔會話即係 keep 住聯絡啦，但係大家去返自己嘅家嘅時候呢，再睇到人哋嘅其他國家嘅生活呢，我覺得呢個係好得意嘅。咁啊，頭先我喺度睇佢 IG 嘅時候，我就心諗，唉，真係好，冇出國都識到朋友。但係呢，我今日真係，我發現自己呢，好多時候其實有一啲嘢係幾值得同大家分享。譬如頭先呢度即係識咗呢度嘅本地人去帶我去認識呢度嘅棚屋啊，咁啊，其實呢一啲呢都好值得記錄俾大家。但係咧，我份人咧就係咁樣，我對住個鏡頭我講好多嘢喎，但係咧，我有時候我唔係好中意，即係好似逼人哋入鏡咁啊！即係多數我都會問你，我話你介唔介意我影啊？但係咧，我真係唔係好叻做呢樣嘢，因為我覺得有時候如果佢哋雖然唔介意，但係咧，雖然口講唔介意，但係有時候係可能唔識拒絕啦嗰樣嘢。就影唔到呢一啲珍貴畫面俾你聽，就只可以有時候複述翻俾大家啦嚇。咁啊就係咁啦。你哋認識嘅團長就係一個咁樣嘅人嚇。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嚇。咁啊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。11號巴士嚟啦，上車完結今日嘅大澳之旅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買多支水先。